既然徐總監都唔想做落去，我哋清咗 Jarvis 間房。唔清得，唔好去喐 Jarvis 嘅嘢。Wendy 啊，人都走咗啦，就算佢係你偶像，佢唔係我偶像，佢係救咗我英雄。我讀中學嗰陣，日日返學都俾人恰。哎呀，你冇事啊嘛？有冇掉親你啊？你咁好波，做咩唔避啊？人哋咪唔想避，係避唔切啊！你知嗰啲營養去晒去嗰度，咁啊又大又重喎，要嘅時間一定係長嘅。咁點算啊？再咁落去變白痴噶喎！咁雖然佢好多缺點咧，都有一個優點嘅。咁佢係發電機咁去電下啲仔，咁啊叫啲仔嚟幫佢擋波咪得咯。你唔識㗎啦，打波啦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阻住你。嗰時我日日淨係識得喊，唯一令我開心嘅事就係 Jarvis 有新片出嗰陣，估唔到有一次我喺條片度見到我最憎嗰個人。我見到啲同學係咁笑佢，我真係好心涼啊！由嗰日開始 ，Jarvis 成為咗我嘅英雄，所以我加入網台。我想成為蝙蝠俠身邊嘅羅賓，但係咁喎，蝙蝠俠都唔想羅賓咁樣繼續落去㗎。咁佢會想羅賓點樣啊？唔好沉落去，做啲有意義嘅事，譬如佢未完成嘅事。我得啦 Wendy， 你係咪 Wendy 啊？我咧 follow 咗你好耐噶啦，有冇時間傾兩句啊？我都唔識你，冇嘢同你講。我有啲嘢咧，你會好有興趣睇噶。喂，我夾硬嚟啊！人哋都話唔識你咯。唔係啊 ，Wendy， 你會好有興趣睇噶。Wendy， 你做乜嘢啫 ？Wendy， 女啊，其實唔使夾硬影輯相嚟塞爆本相簿喎。我俾晒錢㗎啦，冇得唔去㗎。咁都唔使着成咁㗎。又係你話要多啲回憶嘅。好啊，咁最後一套俾我揀。你真係向呢個極限挑戰啊！有啲旗袍咁樣咁蝦人着嘅嘢嘅。我同你婆婆唯一次去影樓，就係着旗袍影嘅。今日咁難得呢個機會，我都想影翻一輯。第一啦，如果你生女咧，你都要帶佢嚟影翻一輯旗袍相。就算我生仔，我都一定逼佢過嚟。我哋一家三口。3代同堂，一齊影。我都希望我可以等到呢一日。阿善，哎呀，咩事啊？你幫我叫救傷車啊！唔該你啊，善啦，醫生啊！我個女點解會無端端見暈嘅？樂小姐寫陣頭嗰個做口位俾細菌感染發炎，搞到發燒，又唔夠休息，咪見暈咯。我開啲抗生素同退燒藥就冇事噶啦。咁唔該晒你啊，醫生。我見佢咧排緊隊換腎嘅喎，呢段時間小心啲啦，唔好俾身體再差。唔該啊，唔該。做咩要換腎咁大件事都唔話俾阿媽知啊？你係咪驚又拖累我啊？唔怪得知你死頂都要同我去影沙龍啦。表示清靜。阮醫生，你嚟得啱啦。即係以後如果我女有啲咩事咧，我請你直接話俾我聽。我個女啊好任性㗎，佢唔到暈低啊，佢都唔話俾我聽佢要換腎啊。媽，係啦，湯圓點解你會嚟嘅？我有嘢想通知你，咩事啊？好消息嚟嘅。我哋之前咧同曉善提過瑞士有個新技術，嗰邊啱啱覆返我哋，佢哋接納曉善做臨床實驗。咁係咩新技術啊？佢哋透過向大腦植入含有脊液嘅電極，將癱瘓病人嘅大腦同埋下半身重新連結。簡單啲講，件事成功嘅話，曉善有機會行得返。哎呀，你真係啊！你不報憂啫，你
費事空歡喜一場啊！我聽到呢個消息咧，我嗰啲咩腎上素，哎呀唔知啊！我真係開心到唔識形容啊！媽，你會唔會陪我一齊過去啊？你之前同我講過噶嘛，唔好諗太多。雖然你唔會習慣歐洲嘅生活，但係如果而家唔去，之後未必有機會噶啦。一定去，阿媽一定陪你一齊過去。好心情你班狂粉啊！係我波。你真係唔想知邊個同 Jarvis 有咁大仇口咩？你係邊個？我係你同 Jarvis 最忠心嘅 fans，Jason。點解我要信你？我係 Jarvis 中學母校嘅學生，響佢死前一日，我咁啱錄到佢喺學校同人發生衝突。Enjoy。仲以為同你食飯都係傾下籌款啲細節，點知同你係校友喎？同你話咩啊？救生會呢度搞嘅。以前我成日去啲救生會活動，唔見你嘅，你好耐冇翻嚟啊？唔記得。其實呢度都冇點變啦。教我哋嗰啲老師咧走晒噶啦，得翻 Miss Ho 喺度。當年我喺學校出意外，Miss Ho 真係幫咗我好多。咁慘，中學已經癱咗啦。我喺未出事之前，我係足球校隊嚟嘅。有一日我自己喺度練習，踢下波就踢咗一個綁住魚絲嘅足球，一踢就搭咗喺度，跟住就咁啦。整魚絲足球嘅人就係你。不，原來係你啊！你係咪一早知㗎？我係前排撞翻你，我先發現到。但我而家講出嚟咧，唔係話想討回啲咩公道。我唔知道你喺閉氣挑戰想做啲咩，我淨係想你 cancel 整蠱人個 part 啫。我唔希望有人因為你嘅惡作劇而受傷。回歸初心，籌款就籌款。阿小姐，你個機構抌咁多錢出嚟搞個 show， 都係想效果好嘅啫。效果好咪多人睇，多人睇籌款就多㗎啦。咁我寧願籌少啲錢啊！我唔想再鼓吹呢個風氣。如果你對整體我有少少內疚嘅話，喂，小姐，我諗你搞錯晒啊！我一啲內疚都冇。呢個魚絲足球整蠱，我大話都玩咗10幾次，冇人好似你咁跌到癱咗㗎。你怪我玩得過火之前，有冇諗過係你唔好彩啊？你真係覺得自己一啲責任都冇㗎？就算俾你避過嗰一劫，你命中注定要癱嘅，你都避唔到㗎。點解你仲可以咁理直氣壯㗎？因為我都係受害者。你不如企喺我角度諗下，我搞咁多整蠱出嚟都係想觀眾認同㗎咋。但係你呢件事，全世界都以為係意外啊！連你俾我玩嗰個，都要過咗咁多年先知道係我搞出嚟㗎。你知唔知對於一個藝術創作者嚟講係幾大嘅侮辱啊？真係黐線！我唔想同一個黐線嘅講嘢。Yes！ 你真係癲㗎！唉，你哋都唔明白整蠱對我嘅意義，就係一味執着我傷害到嘅人。你醒下啦！每日都有人因為意外而受傷㗎，咁我哋係咪應該匿埋喺屋企咩都唔做啊？咁同你癱咗有咩分別啊？整蠱人嘅精髓就係利用一個人嘅不幸嚟換取無數嘅笑聲，所以只要我一直玩落去，永無止境咁整蠱人，咁先對得住你癱咗呢8年。